晨啊！咁今日就係我哋喺 Switzerland 嘅第2日啦，咁然之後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喺度揸車去 Lausanne 係嘛？我啲朋友仔咧就啱買完咖啡，而家翻緊嚟啦。唔知佢哋會唔會想 say hi 咧？Surprise you on my YouTube。係咪打卡仔？一杯咖啡幾細杯？幾錢啊？唔知喎，6蚊。呢杯啊？咯。哇哦！呢杯嘢要7蚊啊！哇哦！嗰杯好似大杯啲，抵啲。飲完咖啡即刻出發。話咁快呢，我哋而家就嚟到咗 Lausanne 呢個 area 啦。咁我後邊呢就係 Cable Car 啦。咁我喺Zurich 嗰度揸過嚟呢，就大概係48分鐘左右，中間都幾乎都係 highway 嚟嘅，所以都好好揸。跟住我而家咧就準備搭呢個 cable car，大家睇下後邊，係咪好得意啊？好的色啊佢。咁我哋會唔會搭 cable car 上去山頂啦？跟住我哋想玩嗰個 toboggan 係嘛？係唔知係咪咁讀咧？即係玩一個滑滑梯之類嘅東西落翻嚟。但好期待啊！同埋呢個 area 好靚啊，好綠，好開心。Pilatus 咧係 Lausanne 附近一個好出名嘅山，咁其中一個一定要玩嘅咧就係 Toboggan Run 啦。首先就要去買佢 cable car 嘅飛啊，可以 online 買，都可以現場買。雖然網絡都好多人，但係其實排隊嘅時間又唔係好長。我哋而家咧搭緊呢個 cable car 上去山頂，係啦。咁呢個咧就要44瑞士法郎來回啦，原點返回嘅，係好貴啊，好貴。係，咁其實真係大概50幾蚊美金咯。但係行唔到啊嘛，冇計。行到嘅，不過要好耐。我哋行唔到。你行呢條路咯，有人咯，有人咯。其實係有啲唔可以揸車上㗎，唔得㗎，可能有 permit 嗰啲。J 小姐 M 小姐係啦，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個 Pilatus 嘅山附近啦，係啦，咁其實周圍都好靚嘅，所以我就係一個 typical 嘅瑞士，全部都係草，係啊，冇雪咯，我都 OK 啊，我中意雪啲啊，係，好靚，而家有啲熱，呢個男仔好焗，少少，好似一個焗爐咁樣啊，因為嗰啲玻璃好熱。呢架纜車搭到底咧係可以去到 Pilatus 嘅山頂嘅，但係要玩 Toboggan Run 嘅話咧，就記得喺 F 字頭嗰度落車啦。中間會經過 K 字頭嘅轉車站，千祈唔好心急落車啊！如果唔係，你就要行上去噶啦。Fremont 唔知道點讀嘅 F 字頭嘅車站啦，咁我哋就會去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嘢玩啦，跟住有寫晒嘅。我哋最想玩嘅咧就係呢個叫做 Toboggan 係嘛 ，Toboggan Run 係啦，就係嗰個斜滑梯啊。我有少少畏高嘅，咁應該 OK 嘅。一行出嚟咧，其實已經可以見到咁靚嘅瑞士山景啊，好似幅畫咁啊！哇，真係好靚！欣賞完咁靚嘅風景咧，就可以跟住佢嘅路牌行，大概10分鐘左右咧，就會見到傳說中嘅 Toboggan Run。
睇完一番靚景之後呢，就沿住呢條山路仔就行去玩呢個斜滑梯。都好似有少少快嘅，但係應該好好玩，因為佢哋話係可以自己加減速嘅。有少少興奮。大家見唔見到後邊就係嗰條 trail？ 佢喺度上落去，跟住就望住咁靚嘅瑞士景啊！好期待啊！最搞笑嘅係呢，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好遠嗰度啦？見到有人拉緊佢上去。最搞笑就係落咗去之後呢，佢會有條 cable 拉翻你上去個起點喎。第一間唔知係咩體驗，突然間就會知道啦。就算唔打算玩 Toboggan Run 呢，我都好建議大家嚟呢度坐下望下呢個咁靚嘅景。要玩 Toboggan Run 呢，就要自助買飛，大人呢係9蚊瑞士法郎一張飛啊，其實都唔算太貴嘅。喺買飛隔離呢，就有呢啲 locker 俾大家擺好自己所有嘅個人物品。出發前都有呢啲簡單嘅說明去教識你點樣加速或者減速。話咁快呢已經上到落底啦，因為上嘅時候呢係唔可以錄電話噶，咁大家就唯有自己嚟喺度體驗下啦。而家呢，佢就拉緊我哋翻去上面。有條繩喺有個 tram， 跟住一直向上咯，係幾得意嘅呢件事。俾大家睇下我俾人拉緊上去嘅第一視覺啦。喺呢片草叢入邊咁樣望住呢個瑞士景，仲有聽住牛嘅啷啷聲，真係有一種夫復何求嘅享受感啊！我哋而家玩完呢個斜滑梯啦，好唔好玩啊，團友們？好玩啊！好玩。咦，頭先有個人停咗，可以講解下點解啊？佢喺山度停咗喎。我哋都有停，因為小兒前面嗰個停咗。我哋有自帶咩？自帶剎車。口架。我哋冇鬧人嘅，不過係啊，我哋冇鬧人㗎。我哋用雙手去到某個，但係好玩㗎，好玩啊！好玩，10分有幾多分？我俾8分，8點5有牛牛。OK， 有埋4D 嘅體驗，有得睇有得聞，跟住啷聲係好玩嘅，我都覺得好玩，極推薦大家一定要嚟玩。全程我諗大概可能10分鐘都有嘅，係因為佢上翻嚟嘅時候呢，其實佢拉你可能都拉咗5分鐘先上翻去岸上面嘅，所以很 OK， 大家記住嚟。除咗 Toboggan Run 之外呢，都有呢啲 Zip Line 嘅喎，如果大家中意嘅話，都可以試下㗎。我哋而家呢就泊好咗架車啦，跟住就行翻嚟陸山呢個city 入面啦。咁其實佢有少少似一個古老啲嘅城市啦，後邊係靚嘅。而家呢就先去食飯，我哋喺個 Coop City 嗰個 restaurant 嗰度，類似有少少似呢個 IKEA 嘅 restaurant 啦。我哋睇下啲價錢點樣先。The Coop 係一間好似香港嘅百佳或者惠康咁樣嘅超級市場，而 Coop City 咧就反而比較似一個大型嘅百貨公司。我哋今日就決定嚟呢度試下佢呢個 IKEA 式嘅快餐。主菜除咗揀煎豬扒或者係烤腸之外咧，配菜就可以自己喺度任筆。除咗套餐之外，都可以自己喺度揀啲 pastry 或者係甜品加購。我而家咧就坐喺食嘢啦，咁我呢一兜咧就係14瑞士法郎，大概自己計啦，乘1.25。咁呢個咧就係佢嘅腸啦，佢哋話係一個豬肉腸，其實都 OK 嘅，因為佢個皮咧都幾脆嘅樣子，係現場幫你 grill 㗎咁樣。
OK 咯，我覺得幾好。跟住 J 小姐咧，佢就嗌咗呢個吉列豬扒嘅 friend， 係啦，都頗薄嘅佢賣豬扒，但係好似幾靚喎，大家見唔見到啊？然之後層皮係咁嘅，攞檸檬幾好食，我覺得。呢個豬扒好似係貴少少，要15蚊係咪啊？係啊，貴2蚊 OK 嘅。喺瑞士咧好難揾到呢個10零蚊嘅嘢食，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值得推薦嘅。大家如果有嚟嘅話 ，Coop City， 跟住佢樓下咧好似一個S 小姐咧話就好似一個先師咁樣啦喺香港，所以係值得行下嘅。食飽飽之後，最好嘅活動就梗係周圍散下步啦。盧山係一個好靚嘅城市，除咗有各式各樣嘅商店街之外，仲係充滿咗中世紀風格嘅古老城區啊！最唔可以錯過嘅呢，就一定係呢條木砌成嘅卡貝爾橋，抬頭仲可以見到一啲歷史故事嘅畫作，都幾得意喎。我自己覺得最靚嘅就梗係瀝綠山啦，就係咁樣靜靜地坐喺度 ，people watching 都係一件好賞心悅目嘅事。我不如頭先咧就喺呢個山嗰度揸車啦，大概揸咗1個鐘頭多啲，1個半鐘左右，咁就嚟咗我哋今日要住嘅 Airbnb 啦。咁佢就喺呢個 Sapias 附近，就係近呢個 Interlaken 嘅。咁然後咧後面係一個極靚嘅 view， 仲係夕陽。而家嘅 Magic Moments 啊，好靚啊，係正開心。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咯，希望你都中意呢條片啦，記得幫我哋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期待下一集帶你去睇更靚嘅瑞士美景，下一集見。你咧成日都唔行路嘅，跟住No comment，No comment，你個鏡頭一着你就扮冇嘢講啦。我發現你咪呢個朋友就係公審我哋，全部都棘㗎。